我聽到 iPhone 4今日出世，好多人排隊買，我覺得好無聊，因為我用 iPhone 5都用咗好耐，你唔信？iPhone 5佢有嘅功能就等於而家所有 iPhone 有嘅功能，不過體積細好多，係咪？可以 Skype、Yahoo、MSN 打遊戲，仲可以講電話咯。喂，我今晚唔返嚟食飯，唔好囉嗦。但係佢仲有一個特別嘅功能，就係話，當你講電話講到流汗嗰陣時，你可以喺後邊攞張嘢出嚟抹下汗，或者講嘢講到傷心嗰陣時，抹下眼淚。iPhone 5蘋果出品，要買趁手。